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eam 台。今日咧，大家你知唔知我學識咗一樣嘅新嘅嘢？就係咧，蜈蚣彈咪係即係你瞓喺度嘅時候，然後彈起身就企咗喺度嘅。但係我呢個學識咗一個第一步驟嘅蜈蚣彈，就係彈完咧係坐喺度嘅。大家咁我就做俾你睇啦。咁樣，除咗呢個嘢先。準備啦！我而家瞓緊喺度，3、2、1，6、7。大家，我同你哋講啲嘢。聽日我同 Austin， 雖然Austin 而家咧就未翻屋企，我啱啱學完嘢就翻咗嚟啦。Austin 喺樓下玩緊，咁我哋聽日咧就會出首新歌，叫做 We Are AJ Bros， 同埋仲有另外一首，或者可能之後先出，我哋未知道。總之係有可能會出首神秘嘅歌。問號。咁大家我做多幾次俾你睇。嗱，咁你哋想學嘅話就咁樣先。你哋咧首先咧要識咁樣，即係你放隻腳喺後面，然後咧你要識咁樣揚，之後咧你咧就要咁樣一硬，然後咧你後面嗰度咧應該係會 feel 到佢好似有人推咗你上嚟，咁樣你就會坐咗喺度。咁我而家學緊踎喺度，所以我而家試下一次。唔得，我應該係咁樣。4、3、2、1，都係唔得。咁拜拜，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加入 Discord 啦。同埋我哋而家需要50個訂閱者就開直播，所以大家幫我揾多啲訂閱者啦。咁 Austin 準備翻嚟㗎啦，咁記住聽日睇新歌啦，拜拜大家。